係講網友嗱，呢個咧係講到《九陰真經》嘅序曲第七講啊。跟住落嚟咧就到咗上中下篇啦，呢個外經內經啦，呢個就係啊。咁嗰啲咧就係你要去 Patreon 睇嘅，俾$10睇嘅，呢個係估計係會講一年嘅，我會講一年。成部《九陰真經》咧係我最重要嘅著作嚟嘅，呢個真係。序曲第七講啊，呢個係第七講係講點解你學咗九陰真經一定可以改善你嘅人際關係。最後嘅問題，改唔改得到？好啦，嗱，呢個就係言見逆齡柯護套裝啊，言見逆齡柯護套裝啊，最後6日啊，因為好受歡迎，我哋賣多6日，就係1504蚊啦，送一個雙黃白蓮蓉啦。我呢支拐杖咧差唔多冇啊，呢個係送晒，同埋呢一個血壓計呢兩樣嘢都差唔多冇。再送一本《蕭若元明史》俾你嚇，咁呢個加埋好多錢喎，呢個係。咁呢個大家都知啦，呢隻 NMN 就係每日450mg 啊，450mg啊，好犀利嘅。咁就再加100mg 嘅白藜蘆醇啊，呢個好名貴嘅。然後有亞精胺幫你細胞自噬，呢個黃金鐵三角。人際關係非常重要。我前6講係講乜嘢？人際關係點解係好重要？點解你冇辦法迴避？點解人際關係唔好？就因為你個成長中受挫。點解啲人抵抗改變？點解佢一樣一定要學嘅嘢？而家剩翻樣嘢係究竟你改唔改得到？核心答案唔係能唔能夠改到，而係你願唔願意開始，同埋願意改善幾多。第一個理由呢，就係，其實你每日都同人哋接觸，你自己嘅性格喺度改變，你嘅遭遇喺度改變，你對人嗰種態度咧係每日都喺度改變緊嘅。你本來就已經改變緊㗎，所以咧改變唔係一件好奇怪嘅事。改變你從來唔係固定嘅，你嘅工作遭遇、你嘅婚姻、你成功失敗、你嘅年齡啊，你老咗又唔同，你嘅社會角色，你升咗級咁你又唔同，所有嘢都係令到你喺度改變緊。改變變幻原是永恆。所以改變你嘅人際關係係一樣非常天然嘅嘢。舉個例子嚇，我自己嘅改變，我係深刻感受到一樣嘢係令到我改變，就係2012年嘅選舉。之前呢，我其實係一個比較 awkward 嘅人嚟嘅，我其實去一個好多人嘅場合呢，我唔舒服㗎。你叫我同陌生人傾偈咧，我唔舒服㗎，我係有啲怕生保㗎。係去到2012年選舉，我打破咗呢個隔膜，主動去同人哋握手，主動接觸人，同人哋講嘢。於是我就學到親和力。呢個阿沈旭輝話：阿蕭生係咪老咗、慈祥咗好多啊？呢個其中一樣嘢，同埋改變咗同人講嘢嘅方法。呢個就係一個好好嘅例子。環境改變你，呢個就係被動改變。如果你經過自己反省同埋練習呢，就係主動嘅改變。我希望你多少少主動嘅改變。你每日都喺度改變緊，咁你係咪應該選擇一個改變嘅方向，令你以後更加可以成為一個成功啲嘅人呢？第二個就係好簡單嘅啫。人際能力啊，處理人關係嘅能力唔係0或者1，即係唔係有或者冇一樣咁嘅嘢。有啲嘢咧係有或者冇嚇。叫你3個鐘頭內跑到馬拉松咁係冇，唔得啊，或者得，一係得，一係唔得。叫你引體上升，你一係得，一係唔得。人際能力唔係咁啊，人際。
佢唔係分為識做人同唔識做人，有一點就識做人，一點唔識做人。佢係一個光譜嚟嘅。世界上啊，最唔識做人嘅人都有10幾分啩，呢個係世界上最識做人嘅人，係最識搞人際關係嘅人，係咪有90幾分啊？你今日可能喺35分，你可以由35分去到36分噶嘛，你唔係一下去到90幾分噶嘛，係咪？多1分2分呢係好容易嘅，你可以多1分2分呢，你就可以多10分8分啊！所以個問題呢，唔係改唔改到，係改到幾多嘅問題。每次一次少少嘅改善，就已經改善你對人嘅關係噶啦。你可以做少少嘢，你就由10分變咗15分，或者由15分變咗20分。我哋慢慢呢個湯之盤銘曰啊，湯對住佢嗰個盤洗面盤啊，有啲字刻喺上邊啊。9日新，日日新，又日新，每日都努力改善少少，日日改善少少，於是呢，你就改善咗好多。呢個就係你係唔需要好似忽然間有個覺悟，一個苦練咁，一夜之間變咗第二個人，唔係嘅，只係呢，我比琴日好少少啫。好多改善係好簡單，我舉2個例子俾大家聽。我永遠印象深刻。我初初出嚟做嘢，1971年我返日本公司，我印象深刻。有一日我企喺 lift 口度，我個 managing director 哈基瓦拉さん帶個客，我阻住咗佢條路，冇讓路。後來佢叫我入返房度教訓我，鬧咗我餐啊！喂，咁樣令人哋對公司嘅印象好差嘅，公司嘅職員係咁，你應該咧讓開，然後講一聲 sorry 嘅，見到阻住人哋條路，以後我就識咁做。你係識做咁樣樣，人哋已經覺得你係一個好多嘅人咯。好啦，第二呢個就係只係要退後讓路，講一聲請或者 sorry， 人哋就覺得你係會咁take care of 人哋嘅人，人哋立即對你有一個好啲嘅印象，就係咁簡單嘅啫。好啦，嗱，我以前咧，我唔講唔該嘅，其實我唔講唔該咧，我覺得好虛偽嘅講唔該。我甚至咧人哋遞啲嘢俾你，我會講唔該，覺得好 awkward，因為咧我唔需要人哋對我講唔該，咁咧我係俾我老婆教訓咗我好耐唔得。佢遞嘢俾我都要講唔該，工人都要講唔該。以前係覺得尷尬做作唔需要，整下咪變咗習慣咯。你講唔該，你咪變咗個有禮貌好多嘅人。你內心感激對方唔夠嘅，你係要表達出嚟嘅。好多嘢其實我教你就係表達。好啦，改善你自己呢，我哋點解後來有內經呢？九陰真經有內功篇呢，就有啲好易嘅，有啲嘢，譬如你見到人要打招呼啦，講唔該啦，記得人哋個名啦，聽人哋講完先至回應啦，唔好插口啦 ，follow up 啦，主動關心人哋啦，呢啲好簡單嘅嘢喂，亦都有好困難嘅嘢。改善脾氣，到我今日脾氣仲有唔好嘅，放下自大好困難嘅，克服偏見好困難嘅，增加同理心好困難，呢啲全部係要靠修練嘅，呢個係咁你能唔能夠改善呢？咁樣孟子話呢個係夾泰山以超北海啊！你夾住個泰山跳過北海。若不能也，實不能也。你話我做唔到，你真係做唔到啊嘛！為長者折枝，為長者折一啲樹枝，俾佢愛嚟做拐杖。若不能也，你話我做唔到，非不能也，實不為也啫。唔係做唔到，係你唔做啫。
有啲嘢你根本唔做，個問題就係你做唔做。最後結論啊，你唔需要立即變咗個90幾個%嘅高手。今日講嘅即係唔該讓一次路，認真聽人講嘢，聯絡個朋友，開始做呢個就得噶啦。呢個就係唔再只講為咩要改，而係立即開始改。呢個係我小學讀嗰課書印象好深刻噶。呢個孰之彼也有二僧，有兩個和尚，其一貧，其一富。貧者與富者曰：我吾欲知南海何如啊！我想去南海去朝聖啊，因為南海係觀音嘅，呢個係觀音嘅聖地啊嘛。嗰個富者話：子何似而往？你用乜嘢去啊？貧者曰：一瓶一缽足矣，一個樽一個缽就得啦，我乞去。富者曰：吾數年來欲買舟前往，猶未能也。呢幾年啊，我係想訂隻船去，結果咧都係去唔到。子何似而往啊？你有乜嘢資格去？越數年，過咗幾年，貧者自南海回啊，去完南海朝完聖翻嚟，而富者咧仲未曾起行。所以呢個就係呢個 Elon Musk 嘅教訓，即刻開始做，唔好猶豫，採取行動先至係最實際嘅。我講幾多你就試下做一啲，咁就改善。呢個對你人生係好大嘅影響嘅。我希望你哋裝$10嘅 Patreon 就可以聽到我整部九陰真經，係絕對我人生最重要嘅著作。呢個就係好啦。嗱，我哋推薦一隻呢個宿醉克星7分鐘直擊，即係飲完酒第二日就會有宿醉啦。呢個就係7分鐘就解決啦。宿醉克星嘅原理係乜嘢呢？點解會宿醉先？因為脫水電解質不足啊，酒精代謝產生嘅毒性物質乙醛所致，會頭痛、作嘔、疲倦、對光敏感，會連續幾個鐘頭至24小時。而家 FormBio 有隻專利配方呢隻咧就叫做 FHRSM， 係一種專係緩解宿醉症狀嘅天然草本保健配方，係由樟草同桑枝萃取物組成，減低血液中嘅濃度，可以令你唔頭痛、疲倦同埋出汗。臨床測試顯示有效降低7.22% 嘅血液酒精濃度，延緩血液進入人體嘅飽和度2.97%，降低16.6% 酒精代謝生產嘅毒性物質。咁除咗呢一隻配方之外咧，仲有10種對肝臟保健嘅輔助產品，包括維他命 B1、B2、B5、牛磺酸、梨汁、蘋果汁、呢個北子巨、薑黃蜜糖10樣嘢。點樣食法呢？豪飲前30分鐘一包，中途如果遇到氣氛良好呢，暢飲時呢就再加一包。第二日感覺咦仲有宿醉就食多一包。每盒有5包嘅，新推出試食價138蚊，會員第1件9折，第2件7折。如果你中意飲酒係應該買啲翻嚟呢個守住門口嘅呢個。